大家好，我又翻嚟啦。今日咧我帶咗個新嘅 YouTuber，一個 YouTuber 嚟，而家開始噶啦，OK？大家準備好未？3、2、1。我同埋芒果嗰個 Impossible is Nothing 係邊個嚟㗎？我哋班嘅OK。我喺呢度留住睇。OK，我拎 camera 話，邊個拎另外盒子？我拎體溫器。我用分工合作。我用十字架。我跟住你啊！拜拜，楊海順，你拜拜你。拜拜十字架我。嗱，楊咩咩，小心啲。隻鬼喺邊？隻鬼唔知喺邊。十字架。嗱，十字架。我哋輪流喺出邊睇 camera 話，邊個大叫？邊個癲佬？我咯。十字架做咩啊？唔記得咗咯喎。十字架可以用嚟驅鬼嘅，我哋目前冇需要用。冇錯。嗱，而家入邊，哇！對門突然之間開咗啊！我見到鬼啊！頭先靈異現象啦，對門突然之間開咗對門，唔好閂住噶。拜拜。各位頭先對門原本閂住嘅，突然間我睇到開啊！可唔可以唔好成日閂得啊？拜拜。喂。你睇下佢會唔會死咯？如果有其他嘢，話俾你聽啊！我哋喺呢度出邊啊！嗱，少一個我唔會負責噶，4個入去，3個出嚟，我唔想啊！同埋邊個將 camera 話放喺出邊懟住我啊？邊個將 camera 話放喺出邊懟住我啊？邊個將？唔好搗亂啊！邊個要啊？汽水唔好飲，補充能量梗係可以。唔好呢個字。想死就扭啦！唔得㗎，唔好住。可以扭啊！邊個將 camera 話搬咗出嚟啊？喂，唔好放喺公路度啊！好，玩完。我點解能量跌得咁快嘅？好發生乜事啊？能量跌得咁快嘅？原本100突然間跌到80幾喎，搞乜鬼啊？喂，你要唔要 camera 啊？要唔要camera？要，梗係要啦！邊個將 camera 話搬咗出街啊？話俾你。快認真啊！認真玩啊！你哋有冇揾到隻鬼喺邊啊？搵唔到，目前冇發現有唔知邊個大聰明將個 camera 話搬咗出街啊！camera 話唔好擺入嚟，阻住晒。我淨喺呢度啦，梗係。邊個將對門突然之間閂咗啊？仲以為鬧鬼啊，鎖咗喺度添啊！喂，邊間同埋門閂咗喎？對門開唔開到？做咩啊？拜拜。哇！你講乜嘢啊？佢問緊隻鬼啊！總之唔好搞啲乜就得噶啦，你。有冇回答啊？哎呀，唔好閂門啦！因為如果真係閂咗門，就真係出唔到嚟就弊噶啦。如果隻鬼鎖咗滅殺片刻，我哋目前又判斷唔到咩鬼啊！唔好亂搞啊！即係光探山你可以令到隻鬼顯形嘅，俾我哋睇到咯。有機會咋？有啲鬼唔一樣噶。喂，一齊入嚟啊！我能量70幾，你覺得安全咩？
入嚟啦。喂，有 EM 綿羊 EMF 係 level 幾啊？level 咩啊，level 5有機會 level 目前冇乜嘢。嗰個 EMF 喺我手上，我就冇俾你咯。 level 幾？我未用過，我俾你。我目前我應該係冇高分㗎。好，因為對門後面有 camera， 所以咧有啲麻煩啊。隻鬼冇出現，目前。喂，一齊入嚟啊！嗱，我一定會出邊噶啦，我攞住十字架。我會出邊嘅 ，OK，我唔會入去噶。喂，let's go，三個人一齊，你留喺度。因為兩個人喺出邊睇 camera 噶，我喺出邊睇。EMF 5 EMF 綿羊有冇 EMF 5啊？唔好嘈，唔好嘈。EMF 5有冇 EMF？ 有啊。OK。咁喺邊度嘅？家姐，你攞個十字架嚟。係。你啲不祥嘅預感我一齊去。你先我睇下咩鬼係唔中意十字架嘅。嗱，雞仔，你 chicken， 嗱，你而家飲樽能量熱飲品咧，因為50% 以下咧鬼就會殺你噶啦，入咗去嘅話。我可能50% 以下。嗱，你能量發生乜事？發生乜事？發生乜事？ENF 滿 ，ENF 5級 ，ENF 滿級，頭先我聽到。老豆5啊，係咪5啊？我播音樂盒，你要聽佢哋喺邊？係咪5啊？有可能。係咪有可能5啊？喂，我播音樂盒，你哋去聽佢喺邊 ？OK。唔係啊。歐唔好入去，歐唔好入去，你而家49，入去俾佢殺噶。而家48。嗱，我用音樂盒，你哋入去。唔係啊，其實啲人唔中意十字架嘅喎，其他全部都冇嘢噶。家姐，快啲俾個十字架我先啦。OK，目前冇異常，因為我冇咗十字架。我60幾。如果唔入去好快會死咋。可以。我基本上停留唔到幾耐，入去好快就死噶啦。喂，唔好撳啊！唔好啊！唔好再撳嗰個嘢啊！你會死噶。有冇睇到啲奇怪嘅嘢啊？哦 ，camera。幽靈書寫咗。有寫。唔好再撳啊！呢個 shadow 嘢係 R 字頭嗰個唔知乜鬼嘢。幽靈書有寫噶嘛？呢個投影器到而家仲未有。邊個？哦，鎖咗喎。同要死啦！你死啦！哦，將門鎖咗啊，入唔到去啊，目前。唔好意思，我令到你啊。唔好再撳，唔好再撳。唔好啊！唔好再搞啊！你有人退出啦，如果你再搞。我唔好再搞啦，我好咁搞我好驚噶 ，OK。喂，你聽咪又倒轉咗？而家對門開咗啦 ，unlock 啦，而家 unlock。EMF 係幾多啊？哇！我嗰個 camera 被推跌咗啊！camera 被推跌咗。影相都唔得啊，雞仔。camera 被推跌咗啊！你有人要翻去整翻好喎。camera 被推跌咗啊！俾鬼。
應該俾鬼出滅咗啊！你用嗱我哋嗰個嘢同個鬼一齊講嘢，同佢講嘢。我唔入得去啊，好煩！我而家已經50以下啦。你同佢講嘢，同佢講嘢。我用。喂，聽住，一係就溫度，一係就鐳射，你睇下咩？係溫度我唔入得去，啊我而家唔入得去。鐳射就冇。係類似溫度啊，係啱路字圖嗰隻鬼。喂，可唔可以開十字架啊？你用個十字架入去，然後就整翻好個 camera。嗱，我而家肯定係 R 字頭嗰隻鬼啦，冇肯定係 R 字頭嗰隻鬼啦已經。冇搞，楊海信，讓咩？讓咩？你會死噶！冇嘢噶，只要你唔入去就冇嘢噶啦，唔入去冇嘢，50%入去就入去就有嘢噶啦。哎呀，好煩啊你！可以唔好再搞啊！今日話被推跌咗啱喎，字頭嗰隻怪啊！你10次啦已經。走啦，撤退啦，肯定啦，撤退，肯定啦。哎呀！ R 字頭嗰隻嘢，目前嗰層走咗。係啊，嗱，你講。乜就食咗喎？ yes 我啱今次咗，唔好再仲爭嗰個 music box 啊！嗱我啱咗啊，可唔可以唔好嘈啊？你攞你嗱，今次我揀第2張地圖，林肯街。唔好揀好啦，林肯街。今次唔好再搞嗰個。林肯街喂，唔好揀林肯街啊！點解啊？哇！我唔好撳林肯街啊！哦，我用 EMF。呢個好難㗎，點解咁肯定啊？你哋幫我個頭髮，我睇住。可唔可以一齊入去啊？其實你哋三這個個機要做咩啫？嗱，3個入去，而家 Chicken 咧出邊當，我同楊咩咩同埋個歐嗰個咧一齊入去。我而家身上冇嘢，搞啲嘢。我執啲嘢先。我真係執靈魂書。嗱，我拎靈魂書入去，我跟埋你。喂，個 camera 我都嗱，而家我哋點樣做啊？我都想佢探熱器，要探熱器。喂，唔好喺出邊聚集埋一齊咧！一單死嘅得翻，死淨得翻你哋兩個，必定有一個人要入去嘅喎。咁不如3個一齊入去，可能仲有最後一個可以，我哋3個可以講到估猜係咩鬼，最後一個可以講。有冇十字架啊？十字架係隨機嘅，唔知有冇噶。上一鋪都係幸運出到咋，上一鋪都係。屋入邊溫度隨機，溫度隨機噶。嗱，我而家手上冇位攞嘢。嗱，我有預感，今個可能會係Demon。Demon 好難嘅喎。Demon 要用十字架先可以打死佢嘅喎。點解你有種預感？點解種預感係 Demon 啊？惡魔啊？惡魔超級難嘅喎。我哋係啊，唔肯落判斷，點解肯定係 Demon 呢？咁有冇十字架呢？我覺得係㗎。嗱，羊咩咩綿羊，你點肯定係呢？
咁快就知嗰完。個歐宇軒講嘅，見到未啊？Demon，哇！你點解咁肯定啊？我都唔知啊。哇！嗱，揀個容易啲嘅地圖，揀翻原本嗰個。誒，Johnson 咧？佢喺度咯，隻羊。哦。 18隻鬼嚟咯！哇！誒，Johnson 咧？哇！哇！我哋而家嘅隊其中一位好勁嘅隊友冇咗添啦，退出咗啦，點算啊？而家開始先啦。咁點算啊？我冇辦法啊，只能兩個入去，分別係 Chicken 同埋聖歐嗰個。我就喺出邊睇 camera 我要 EMF 啊！嗱，我出邊睇 camera。我出邊睇 camera 我拍埋依度咧就退出就完噶啦，好快啫。Laser。嗱，我同大家講講啦，鬼人係量子態㗎，可以移動一啲物品。有陣時會移動一啲物品啊 ，OK？ 有陣時會移動一啲物品。等先。咁我哋入唔入去好啊？而家入去啦。嗰度我擺低呢個嘢。我喺入邊睇 camera 咯 ，OK。間睡房入邊有能量飲品嘅 ，OK。有能量飲品入邊嘅。我一齊去 ，go！呢個嘢一到紅色時候，我哋快啲咬出去。嚟入去，我想擺低呢個嘢啊！呢個可以令你睇到鬼嘅樣㗎。我出邊睇 camera。我擺個 video camera 入啲得唔得啊？喂，一齊行啦！我要擺 video camera 啊！行啦！你行先，我要擺 video camera。入去啲。我喺呢度睇下幽靈書啊！Go！你哋小心啲。Go！你哋小心啲啊！呢有冇十字架啊？UFO 係用咩嚟㗎？Go！Legendary, that is absolutely awesome. So now let's spin the type of legendary wheel to see what type of legend we'll be making, and you are inside. 咧，我覺得係 Demon 啊。Demon？死啦！我覺得啫。喂，你過嚟望下手。咁我哋十字架咧 Prevent the ghost from starting a hunt using a crush。咁有機會係 Demon 喎。點解咁肯定？喂，每一個都要用 cross 喎，傻仔。咩啊？每一個都一樣㗎。唔好亂噏嘢啊！我之前睇成歐嗰個你唔好亂噏嘢啊！我唔想你哋咁快死啊！我已經判斷咗係 Demon 啊！入去，一齊入去！我要擺啲 camera 入去啊！嗱，我哋可以直接撳 Demon。
有人唔好走住，而家都唔知道係咪，唔肯定。有冇人入去？搬 camera 入去。嗱，你搬啦，我哋如果想搬咧，嗰啲一齊入去啊要。係，我唔入去，但我睇住，我係喂，睇三個一住。齊入去，三個一齊去，喂去一齊。 no no，我唔入去。你咁辣，你冇用㗎，你淨係喺度行啦。喂，咁一人我俾你呢個，唔俾你呢個，我真係即係咁。俾你呢個。哦，開我講。喂呀，行啦，俾你呢個。跌咗我地下。喂，聽我講，聽我講，聽我講。唔係啊，你下邊，你喺後邊啊，你喺後邊啊。喂，可以聽我講。你睇下，你睇下。咩仔？聽我講，咩仔？嗱，我我有啲驚喎而家，我直接圈咗啲人啦。我都係圈咗啲文啊。上一鋪咧，綿羊咧就話係啲文，結果真係啲文啊。今鋪可能都係會啊。兩盤咁如果係啲人應該有個十字架喺度㗎。唔係㗎，係要買嘅時間。係啊，十字架喺邊度買啊？商店有陣時會出現噶，有陣時唔出現，有陣時出現噶，你唔知噶。商店度買都得嘅。係嗱，咁我哋圈咗 Demon 之後就走我哋走啦。 ，OK，圈咗 Demon 未？圈咗 Demon未？圈咗，你睇，揮手。圈咗啦已經。但係我唔確定喎，我唔確定係咪喎。嗱，如果係咧，哦，錯咗添，係 Oni 啊。可惜。嗱，今日就拍到。